好叻喎！畫俾佢照能。嚟啊！而家佢踎得唔好㗎，從來未踎過，從來未包過咁嘅呀。係啊！而家踎到啦。10幾年都未踎過。知我做咩㗎？我做燒焊㗎，我竟然踎唔到燒焊啊！所以我轉咗行做燒焊。而家呢邊正，嗰邊冇咁正啊嘛？我唔做，嗰邊冇咁正啊！我全部打起。嗰隻價位係好似要嘅，哇！好痛！痛你要印下。佢隻價位嘅根好似要嚇。再低都嘛。好叻喎！好叻。嗰唔會使坐廁都得係嘛？啊！嗰唔會使坐廁都可以包到啦。鬆晒，你行行啦，係咪？真係鬆晒。好黑啊！後面打到，啊？打到好黑啊！好多，俾佢睇個。好，做好床先。仲要乜嘢？仲要咯，有，打到有啦。都幾多淤血出嚟，就係呢啲塞住咗，哇！所以你嗰啲筋啊，你嗰啲膝頭痛啊幾犀利喂！點咪靜脈啊？啲靜脈啊，嗰啲係耳鼓噶嘛？啲靜脈筋啊，你睇幾犀利！哇！耳寶啊，衣服。有一腫咗呢度。隻腳扭過嚟有冇啊？我唔記得啦，幾廿都有年。嚇。而家做好咗一隻腳啦，呢隻腳咧即刻啲顏色啊，同埋嗰個暖度啊、溫度都唔同咗嘅。呢個膝頭哥咧仲係凍冰冰嘅，但係呢個咧就暖嘅、熱嘅，即刻有嗰個效果出嚟啦。我冇要求即刻好啊，慢慢好咪得咯。邊度有咁貪心嘅咧？幾廿年嘅舊患。浸緊腳啊，花椒薑，成身出汗啊！而家越深色嗰啲地方，即係嗰啲淤血堵塞住，好犀利啦。咁上邊呢啲積住咗，下邊呢啲唔通，咪有好多淤血咯。咁我而家拍晒嗰啲沙出嚟，等嗰啲氣血行翻。個膝頭咪會熱翻咯，呢啲好犀利，長晒嘅，腳背嗰啲都係有翻啲熱氣咯，嗰兩隻腳。呢度又係，因為個背脊最主要嗰個背脊嗰度傷咗，積住咗喺度，壓住晒落嚟。畫俾佢照能。嚟啊！而家佢踎得唔好㗎，從來
未踎過。從來未包過咁嘅人。係啊。而家踎到啦。10幾年都未踎過。知我做咩㗎？我做燒焊㗎，我竟然踎唔到燒焊啊！所以我轉咗行做燒焊。而家呢邊正，嗰邊冇咁正啦，係嘛？我唔做。嗰邊冇咁正啊！我全部打起。嗰隻教位係好似要嘅。哇！好痛！痛你要印下，佢隻教位嘅根好似要黑。再低啦嘛。好叻喎！嗰日冇使坐好次都得係嘛？啊？嗰日冇使坐次都可以包到啦。鬆晒。你行一行啦，係咪？都鬆晒。好黑啊！後面打到。啊？打到好黑啊！好多，俾佢睇個。我做好床先。仲要乜嘢？仲要咯，有，打到有啦。不過阿姨佢話佢頂得到住嘅，真係頂得到住嘅，好緊要。你可以做2隻鐘唔得啊，上個撇師傅。做2個鐘咪做2個鐘，整2隻腳，整個下部嗰陣。咁咪同佢講咯，老老實實咁嘛。係啊，因為我大家係做老實做咩？做針灸定做唔咩？係，所以拍打全部用嚟打拍打。拍打，係你食到藥先喎。你食咩唔嘢？使食，我輕點都因為得。打到我好整完撚痛喎。就知啦。嗱，你痛你你痛咧唔緊要，你可以同師傅講唞唞。我嗰嘢可以輕力。你唔係咧，你又好你有啦。冇嗰個？我就做喺邊你試下先。整完咧，你再抽筋就得啦，你話做一邊試，我覺得係抽筋咁咪即係冇用啦，係嘛？啱啱分嘅睡覺又即係抽筋。講你一忍得痛，我就整起一啲；你一整完你行都行路你都依家好輕鬆嘅。冇事啊，係晚頭瞓覺會抽筋啊，一係就收工翻學食完飯8點鐘，隻手指硬晒，其實我就隻手指硬晒，咁樣就要調翻出嚟嘅手指硬晒。我揸螺絲俾我哋做手作㗎嘛，隻手指硬晒，2個手指硬晒。你咪試下啦，做2個鐘就做一劑啦。一下子呢就唔得。咩收費啊？咩收費啊？第一次係98，第二次就168。我冇問題嘅。因為我梗係按實乜過嘅，而家做咩？不過你同我有咩問題啊？忍唔住啊！我俾你打到眼淚都走出嚟。咪就係咯。但係你口啫啊！你要想好又咁玩，冇辦法㗎。佢分血管好冇充足，係咪？我都知啊，因為我一抽筋咧，我行去屙督尿翻轉頭咧，啲血行咗咧就冇事㗎。啲血係唔夠啊。痛啊！你自己都揀唔到啊！呢啲咪怪怪過，唔係怪過啊，係怕過啊！我打緊用冇第二個方法嘅咩？一定係打嘅。你唔打你醫唔出嚟。係香港有一個係話，係咁打，係咁打，係咁打，你忍到痛先得㗎，係咁打。打咗幾多淤血出嚟？就係呢啲塞住咗，所以膝頭痛啊！咁咪靜脈啊？啲靜脈啊！嗰啲係耳鼓㗎嘛？啲靜脈根啊！你睇出嚟，哇！耳到啊！舒服。有一腫咗呢度。隻腳扭過嚟有冇啊？我唔記得啦，幾廿年。而家做好咗一隻腳啦，呢隻腳咧即刻啲顏色啊，同埋嗰個暖度啊、溫度都唔同咗嘅。呢個膝頭哥咧仲係凍冰冰嘅，但係呢個咧就暖嘅、熱嘅，即刻有嗰個效果出嚟啦。
我冇要求即刻好啊，慢慢好咪得咯。邊度有咁貪心嘅咧？幾廿年嘅舊患。浸緊腳啊，花椒薑，成身出汗啊！而家越深色嗰啲地方，即係嗰啲淤血堵塞住，好犀利啦。咁上邊呢啲積住咗，下邊呢啲唔通，咪有好多淤血咯。咁我而家拍晒嗰啲沙出嚟，等嗰啲氣血行翻，個膝頭咪會熱翻咯。呢啲好犀利，長晒嘅，腳背嗰啲都係有翻啲熱氣咯，嗰兩隻腳。呢度又係，因為個背脊最主要嗰個背脊嗰度傷咗，積住咗喺度，壓住晒落嚟。哇！嗰個超人。嚟啊！而家佢踎得唔好㗎，從來未踎過，從來未包過咁嘅嘢。係啊！而家踎到啦。10幾年都未踎過。知我做咩㗎？我做燒焊㗎，我竟然踎唔到燒焊啊！所以我轉咗行做燒焊。而家呢邊正，嗰邊冇咁正啦，係嘛？我唔做，嗰邊冇咁正啊！我全部打起。嗰隻教位係好似要嘅，哇！好痛！痛你要印下。佢隻教位個根好似要嚇。再低啦嘛。好叻喎！嗰唔會使坐廁都得係嘛？啊！嗰唔會使坐廁都可以包到啦。鬆晒，你行行啦，係咪？真係鬆晒。好黑啊！後面打到，啊？打到好黑啊！好多，俾佢睇個。我做好床先。仲要乜嘢？仲要咯，有，打到有啦。都幾多淤血出嚟，就係呢啲塞住咗，所以膝頭痛啊！咁咪靜脈啊？啲靜脈啊！嗰啲係耳鼓噶嘛？啲靜脈根啊！你睇真嚟，哇！耳到啊！舒服。有一腫咗呢度。隻腳扭過嚟有冇啊？我唔記得啦，幾廿年。而家做好咗一隻腳啦，呢隻腳咧即刻啲顏色啊，同埋嗰個暖度啊、溫度都唔同咗嘅。呢個膝頭哥咧仲係凍冰冰嘅，但係呢個咧就暖嘅、熱嘅，即刻有嗰個效果出嚟啦。我冇要求即刻好啊，慢慢好咪得咯。邊度有咁貪心嘅咧？幾廿年嘅舊患。浸緊腳啊，花椒薑，成身出汗啊！而家越深色嗰啲地方，即係嗰啲淤血堵塞住，好犀利啦。咁上邊呢啲積住咗，下邊呢啲唔通，咪有好多淤血咯。咁我而家拍晒嗰啲沙出嚟，等嗰啲氣血行翻，
個膝頭咪會熱翻咯。呢啲好犀利，長晒嘅，腳背嗰啲都係有翻啲熱氣啦，佢兩隻腳。呢度又係，因為個背脊最主要嗰個背脊嗰度傷咗，積住咗喺度，壓住晒落嚟。